Sorry.你可以去自己睇嘅。我哋聽佢講點樣用。我哋睇好，嗱，辛苦大家，辛苦大家頭先響警鐘咧，就應該係行樓梯落嚟嘅，我估你哋全部人應該行樓梯落嚟嘅。咁咧，其實今次嘅消防演習咧，就係想俾大家熟悉下點樣由即係一響火警點樣由屋企可以嚟到安全嘅位置。咁咧，今日我哋咧好開心地咧可以請到消防處嘅真正消防員啊，真正消防員係為我哋示範下某啲消防設備嘅。咁等陣咧，消防員都會同我哋一齊去做呢個呢個講座嘅，因為講座裏邊咧，我哋都有啲知識可以打翻俾大家聽嘅。嗱，咁今次咧其實係即係大家頭先響警鐘啦，聽到警鐘點樣由一個阻火通道嚟到一個安全嘅地方啦。其實係想俾大家去熟習呢個環境嘅啫，模擬呢個真火警。嗱，咁而家咧，我哋有請消防隊長幫我哋示範下呢個。大家聽唔聽到？聽到。後邊都冇問題啊嘛。咁大家早晨，我哋係駐守大埔消防局嘅。咁我哋係 C 隊啦。咁我哋簡單嚟講，我哋大埔消防局就分3隊 A、B、C 3隊。咁我哋就隸屬於 C 隊嘅。咁咧今日嚟到就同大家講呢個講座咧，就最主要就有關於滅火筒啦，同埋喉轆呢2樣嘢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講滅火筒，咁一陣就應該就會上去上邊，係就落去會所嗰邊咧就播片啦，同大家睇翻喉轆嘅片啦，或者係滅火筒嘅片嘅。咁就講解完之後再落去睇片咧，咁大家印象就會深刻好多。咁就我哋最主要目的就係過嚟就最主要教識大家去使用滅火筒、用喉轆，同埋逃生入邊有啲咩應該注意嘅事項，同埋應該帶啲咩重要嘅嘢嘅。咁我而家就開始講解滅火筒啦。可以，咁我做你先。好嘅。咁咧滅火筒，大家前面呢一隻咧就係
二氧化碳滅火筒啦。不如大聲啲睇下聽唔聽到得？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聽到。 OK 啊嘛。咁二氧化碳滅火筒咧，咁就呢一個啦。咁我哋有兩隻啦，一隻水劑，一隻二氧化碳嘅。大家嘅右手邊咧，呢個就係水劑滅火筒啦。左手邊咧就係二氧化碳滅火筒嘅。咁我就有啲咩分別咧？二氧化碳滅火筒咧，佢就有個喇叭嘴啦，同埋個手抽位嘅。咁因為咧噴出二氧化碳嗰陣時咧，我呢個喉咧去到呢個喇叭嘴嘅位咧，就會釋放一啲好凍嘅氣體啦，所以就攞嗰陣時咧就最緊要攞住個手抽位嚟使用嘅。咁我哋消防處咧為咗方便大家市民咧去使用滅火筒咧，就有4個口訣或者4個字咧去方便大家記嘅。咁就係拔、苗、按、掃。拔、苗、按、掃呢4個字嘅。咁拔係咩意思咧？大家見唔見到兩支滅火筒一樣嘅啫，都係支安全針嘅呢支。呢支安全針，拔咧嘅意思就掹咗支安全針佢。講翻呢個安全針。係啦，如果未用過滅火筒咧，呢度有個安全鎖喺度咧，就做個記號啦，同埋你掹嗰陣時咧就要掹呢一個嘅安全針咧，先可以撳到呢個滅火筒嘅。好啊，咁而家我嘅同事就做第一步一拔，即係掹咗支安全針佢嘅。嗱，掹呢個安全針，呢個安全針如果你唔掹嘅話咧，其實咧呢個手把位你撳唔到落去，咁咧滅火筒係用唔到嘅。咁啊頭先同事亦都有講呢個黃色嘅呢個膠索帶咧，其實話俾你聽呢個滅火筒咧，其實佢未用過嘅。OK， 亦都唔會咁容易俾人掹呢支針出嚟，跟住想撳到咧會噴啲二氧化碳出嚟。咁而家做第一個步驟啦，就係乜嘢？拔係啦，拔唔係英文啊，中文嚟㗎，拔嘅大少少，因為佢有安全卡扣嘅。見唔見到？掹咗出嚟。第二個步驟，記唔記得？瞄，邊個瞄？冇錯啦，瞄準。OK， 我而家假設嗰一個滅火筒係個火源，咁我要瞄邊度咧？而家着緊火啦，瞄個火係上面啦，定下邊？定下邊啦？有冇人話上面嘅？冇。有冇人支持呢個四眼弟弟？冇人支持佢係啱嘅，不過我欣賞你有勇氣。其實係要瞄火嘅底部。好多人有個誤會咧，就覺得喂，而家着緊火喎，點解我唔係射嗰個火咧？其實咧，呢個諗法係唔啱嘅。我哋要將呢個二氧化碳咧，將佢充滿住嗰個燃燒緊嗰個物體嘅周圍，即係着緊火嗰樣嘢。你用呢個窒息法，先至可以令到嗰個火咧嚟到去救熄佢嘅。OK， 記住係呢個火嘅底部，邊度着緊火，譬如燒緊雜紙啦，或者一啲木頭啦，嗰個位置先係最正確嘅。第二個步驟我哋做咗落瞄，咁我揸住邊個位啊？頭先哥哥講咗啦，係咪揸住得唔得？點解？冇錯啦，因為佢咧呢個壓縮氣體噴出嚟嘅時候咧，有個物理嘅一啲嘅現象啦，會好似雪條咁樣黐住，所以揸住個手把位。OK， 瞄住咗啦，瞄呢度係咪啊？我係底部。第三步係咩？按。係啦，按。邊個按？係啦，冇錯，剔手邊加一個安全按。按已經頭先講咗咯。我點樣去啟動佢咧？唔係咁樣攣喎，其實係按，向下按落去。OK， 就要按啦。跟住咧，第4步，掃俾你聽。乜嘢？係啦，掃。邊一個掃啊？係啦，橫掃把掃。第4步橫掃咧，即係話咧，就輕輕咁樣左右喐，跟住火嘅底部射，咁就得㗎啦。咁我而家試一次。陣間我撳落去嘅時候咧，會有個比較嘈嘅聲響嘅。OK。好啊，再做一次係咪？OK 㗎，個位置都可以。
但哥哥可能你要養一養開，因為肥呢度咧。我哋可以影多幾張靚啲嘅相，可以企嗰度，啲煙咧個效果幾靚嘅。我影緊片。八，第二步瞄，第三步開始好大聲啊！第四步掃，見唔見到？就係咁簡單，筆瞄按掃，識得呢4個步驟咧，你就所有嘅面膜筒咧，你就識用㗎啦。OK， 跟住咧，我哋不如講埋呢一個水劑。滅火筒咧，除咗有頭先所講，好似掃把頭咁樣二氧化碳之外咧，最常見咧都會見到呢一個好似水槍咁嘅嘢。水槍。有冇小朋友玩過水槍啊？我有。你肥啲水槍可以肥到幾遠啊？用水槍。好遠，你呢個可唔可以肥去呢度啊？呢支嘢犀利，呢啲水槍咧係有壓力喺入面嘅。佢咧由你嗰度肥呢度咧，絕對冇問題，可以淋花嘅。淋花。陣間小朋友應該好中意玩。滅火筒、水劑同埋二氧化碳最主要唔同分別咧，水劑其實有個禁忌嘅，水唔可以救啲咩火啊？電火冇錯啦。如果我哋要救啲電火或者油火嘅話咧，其實就唔可以使用呢個水劑，因為如果電咧會導電啦，油火嘅話咧，水同油係溝埋啦，同埋將啲油咧周圍都係啦。切記，但水咧可以救一啲，譬如有啲雜物啊、啲紙張啊，嗰啲係都好好用嘅，同埋好好玩嘅呢個水槍。二氧化碳咧，其實大部分嘅物質咧，其實都可以灌救嘅。但係我哋親身經歷咧，如果用二氧化碳去救電箱啊、電火咧，其實我哋同事係觸過電嘅。所以如果救電火嘅話咧，你要好小心啦，要受過專業訓練，或者你可能撳嘅時候，你話左右掃咯，唔好完全對住嗰個電箱嚟就有機會導電嘅，要小心。所以陣間會俾大家試下，如果你嘗試過去做嘅話咧，呢啲信心會好大。OK。咁除咗呢兩個滅火筒，有冇人知仲有邊啲類型滅火筒啊？我都唔知。問下你先，知唔知？敏劑，冇錯啦，敏劑可以叫粉劑滅火筒啦，又或者叫乾粉滅火筒，有冇人見過啊？等我哋講座嗰陣時會 show 出嚟俾大家。係啦，乾粉咧，我哋陣間再詳細。仲有冇其他滅火筒？有冇？冇錯啦，泡劑。有冇見過泡劑滅火筒啊？泡劑滅火筒咧，其實同水咧，佢外形好似嘅，不過佢噴出嚟嗰啲嘢唔係水，係一啲泡水嘅溶液，噴泡泡出嚟。OK， 就係最主要有4種咁嘅滅火筒。OK， 咁我哋而家不如試下個水劑。嚇？都要去睇片啊嘛。好啊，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 ？OK 啊。咁咪出嚟睇，上班坐啊可以。有冇想出嚟試下？小朋友。啊！嗱，戴個頭盔先。小朋友咧，其實你而家出嚟，只不過俾你即係體驗下。如果真係救火咧，我哋絕對唔會建議小朋友。甚至乎大人咧，如果你冇信心，或者你冇試過咧，其實或者啲火勢好大咧，其實我哋絕對唔會建議你去嘗試灌救，留翻俾你消防研究。OK， 咁我哋可以啊，水劑其實同呢個小朋友你同如果你同事。可以停嘅，我試下。